謝各位光臨Martin同埋我結婚50週年嘅紀念日。平時Martin就上台講嘢多，今日就係輪到我分享我嘅感恩見證，係偉大嘅神俾予我重生嘅恩典。喺香港，我病嘅時候，我媽媽就都有帶我去睇私家嘅精神科醫生，每一次都要1000幾蚊，醫咗好耐都冇咩效果，媽媽就懷疑我係中咗邪，於是呢就帶我去廟嗰度拜神，咁呢就係需要6000蚊做法事嘅，咁就問阿Martin攞錢，Martin唔俾，媽媽唔好咁迷信啦，唔會好嘅，佢唔會咁樣就會好嘅，咁於是兩個就開始有啲唔啱啦。媽媽冇辦法就問我仔攞錢，攞咗6000蚊。當時我大仔就喺美國翻嚟香港做嘢，都人工唔係好多嘅，但係6000蚊可能佢要捱好耐。做完法事之後，我頸上邊呢就用紅繩帶咗一條黃大仙嘅金牌，枕頭下邊呢就放咗一啲靈符喺度。我手上邊呢就帶咗個銀額，係寫住我嘅中文名同埋我屋企嘅電話，以防我萬一就失咗唔識翻屋企。媽媽好錫我啊，時時都要帶飯同埋湯俾我去喺醫院飲。佢住喺上水，就要坐火車去沙田威爾斯醫院。有一次佢帶住啲飯餸，就喺行到月台嘅時候，因為人太多啊，就擁咗佢落地下，以致佢嘅膝頭就受傷啦。翻到屋企，屋企人就會怪責我，就話你咁自私，個個人都喺屋企等阿媽食飯，就係因為你攞湯俾你，而阿媽受咗傷。冇幾耐，阿媽好無奈，就打電話俾我姑仔Martin嘅妹，佢話對我已經無能為力啦，叫Martin喺美國帶翻我走。喺美國，Martin因為要翻嚟香港，就好多謝太子行嘅一班同事，仲有我哋嘅 Bridge 嘅好姊妹嚟到我屋企，將屋企嘅有家私啦、床啊、燈啊或者衣物啊，我自己架車同埋我細仔個鋼琴，賣得嘅就賣，送得就送。我哋嘅老闆好好人。佢將我哋仲有其餘嘅物品呢，就將咗擺咗喺太子行嘅貨倉裏邊。咁呢，仲叫Martin，你放心啦，你翻香港啦。佢俾份工佢做，因為太子行分行有工，於是呢，一來就可以俾佢有生活費同埋我嘅醫藥費。喺香港，我經過7個嘅專科醫生嚟同我做嗰個腦部嘅手術同埋腦部嘅醫療。咁因為佢知道我係美國人，就要調教嗰啲藥係適用於美國嘅。有時我姑仔就要，因為姑仔喺杏花村住，佢呢就離咗婚冇耐，個心情都好唔好嘅，但係佢繼續呢就收留我。成日咧同我去攞藥換藥，有時啲藥咧朝頭早攞咗買咗藥要成1000蚊，但係到晏晝嘅時候，醫生又話唔得啊，啲藥唔啱啊，要5點前又要去藥房嗰度攞藥，都係好辛苦。咁我咧就係曾經因為咁樣嘅情形咧，個腦就接受過成10幾次嘅腦部電療啊。嗰啲電療嘅時候呢，係即係將你唔開心或者冇即係平時嘅嘢，你就盡量死咗佢，抹咗佢。咁係咁醫咗好耐啦。咁1年之後，Martin 翻到嚟之後呢，我情況就稍為穩定咗。穩定咗之後呢，就老細就好好人，佢話你需唔需要翻嚟美國啊？美國好需要佢一個係去外州嘅做生意嘅經理嘅。於是就帶咗我翻嚟，繼續喺美國醫治。喺美國嘅時候呢，
老細就話冇你屋企冇人睇佢，不如就帶佢返公司啦。公司起碼有同事睇下佢，可以傾下偈。當時我因為啲藥好重，成日都係瞓覺，根本做唔到嘢嘅。但係有時見老細仲見到我話瞓咗，叫好多同事唔好嘈佢啊，由佢瞓啦。咁我聽到 Martin 講咧，佢帶我去外州做生意嘅時候咧，啲老闆好好嘅，佢知道我咁嘅情形咧，就好多時咧先擺低我，放低我，就俾我飲茶，同我傾一輪偈，先至繼續做生意。咁我咧一路都係好翻啲之後咧，我就喺太子行嗰度做工，一路直到2012年先至退休。老闆係繼續出糧俾我嘅，好開心，好感恩。我好感謝神，往往人能夠做嘅事，我哋只要誠心禱告，神就會俾我哋出人意料嘅平安。多謝 Martin 50年對我不離不棄，佢負責我嘅飲食，又負責我嘅醫藥費。咁佢仲教我去太極做太極，帶我去行山。佢話咧咁樣咧就可以身體好，仲有咧輔導我、勸解我，做人唔好咁執着，要有饒恕同埋包容。好多謝弟兄姊妹咁多年嘅關懷，而家我好翻啲啦，好多弟兄姊妹咧都帶我哋去旅行，同埋揾啲好嘢俾我哋食啊！咁咧我會繼續咧幫助憂鬱症嘅朋友，幫得一個得一個，分享我嘅經驗。同埋鼓勵佢哋唔好驚，你要睇醫生。人貴自重，人哋詆毀你，我哋唔係一個廢物，我哋唔係廢柴，我哋係只係中國一個有尊嚴嘅普通人。我哋生命誠可貴，要為自己而活，要為假人而活。天助自助者，我哋一定會跨過呢個難關。而家我哋一個星期有4日咧 ，Martin 都會同我哋做太極，有2日咧就帶我哋行山，行2個鐘頭就有成1萬步嘅，好開心啊！佢就話希望啲朋友多啲運動，有好嘅身體，先至活得健康。3年前我因為雙眼白內障做咗手術，所以我睇嘢都唔係好好嘅。咁佢就教我 ，Martin 教我，佢話你喺屋企冇嘢做，不如教你做視頻啦。因為我 iPhone 咧成日都話冇位，咁佢話你一來咧將你啲相搞好啲編排好，做咗視頻之後上咗網啦，咁你就可以將佢 delete， 咁你嘅 iPhone 咧你就有位啦。咁於是咧我就係開始做呢個視頻啦。因為做一條視頻都唔係好簡單，對我嚟講冇記性啦，咁我仲要有時要編排啲字啦、音樂啦，咁有時仲要限時1分鐘以內要出片嘅，所以我都係即係幾用心做。而家咧我平時都有畫畫，我就係中意畫啲貓啊、狗啊同埋動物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哋好有靈性。我仲希望咧普通人咧唔好話一時咁嘅貪念，即係開心玩佢哋，要俾佢哋一條生路，佢哋都係有一條生命嘅，要愛護佢哋，唔好拋棄佢哋。Martin 同我都會繼續咧喺為教會嚟到侍奉，為社區嚟做義工。我繼續會畫畫、寫字，榮神益人，一切榮耀歸於我主我上帝。願神祝福各位平安喜樂，多謝大家。上樓上乜都唔使睇咯，係咪啊？佢喺樓上，我喺樓下，我嗌咩交啫？係咪？嗱，嗰牧師曾經同我講過，佢話咧，實在個牧師個個都識嘅，不過我唔講名啊。佢話咧，兩夫婦嗌交。有一個收聲，
就搞掂㗎啦，行開去。如果你兩夫婦嗌交一路嗌落去咧，實係家暴嘅，一定係分嘅，係咪？所以日日嘈，我話冇聽，你對住埲牆都會冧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我唔係一個聖人，但係咧，我點解邀請呢啲人嚟做嘉賓講嘢咧？係咪先？我喺佢嘅身上學到好多嘢，我先至邀請咗佢嚟。好似 Connie U 咁樣，我哋發病嘅時間，Barbara 發病嘅時間，佢第一個同我講，佢話 Barbara 你咁辛苦，我見到你，不如你去我個老人院咯，咁啊你唔使咁辛苦，係咪？嗱，佢咁樣提咧，係唔想我咁辛苦。咁即係我覺得，我如果擠咗佢嗰度咧，嗰個病情更加難。我啲仔女我啲細佬妹，甚至Barbara屋企都話，Barbara唔會好翻，唔會好翻。我啲細佬哥就話，不如送去啲護理院啦咁樣。我話你阿媽咧，100%會好翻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因為我遇到個天使，個天使咧係我唔識佢嘅，係個朋友俾咗嗰個天使嘅電話我打電話俾佢，即係我記唔到我打電話俾佢，或者佢打電話俾我。佢話我邊個介紹嚟咁樣，因為我知道你太太有件事。佢哋冇時間出嚟飲茶，有個女士打電話俾你，你間唔出嚟飲茶，係嘛？即係尤其是而家男女都唔出嚟啦，係咪啊？係咪？嗰段時間咧，因為我嘅即係亂咗個頭腦，既然佢話佢關於憂鬱症嘅事情，佢就嗌我出嚟。我就好勇敢出嚟。嗰個咧，原來佢咧由細到大咧都係憂鬱症、家庭問題。因為佢係好有錢，個老豆咧就水多過媽媽，個媽媽就唔中意佢，趕走咗佢，形成咗個憂鬱症。咁後來咧佢好叻㗎，佢讀書讀到咧有書讀一路讀。咁樣咧之後咧，佢又好好學問，讀到博士，professor，佢就唔想返屋企。咁佢咧終身冇結婚，但係佢約咗我出去咧，就講：Martin你唔使驚，你太太一定會好返。所以佢就係我嘅天使，佢俾我擁住我。咁佢話咧就不過咧要繼續食藥，單食藥又唔得。身邊嘅朋友要幫助佢，所以我先至有呢個勇氣。我同個仔講：我話你阿媽絕對好返。咁樣我就即係佢驚嗰時間，一件嘢佢要解一件嘢。佢成日話自己係非法移民 ，OK？ 咁你點解決嘅？佢話佢非法移民啊，我冇身份㗎咁樣，真係好難搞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就喺三藩市單攤嗰度咧 ，Macy 嗰度見到兩個警察，我話唔使驚，我同你問個警察嚟。冇話佢拉我坐監啊，你坐監，我都一齊坐監，兩個一齊坐監。咁我走去。即係嗰陣時，我影晒啲 copy 俾佢。我同個兩個警察講：我話我太太有咁嘅病，我話由你個口講俾佢聽，佢唔係非法移民。佢睇到嗰啲 copy 嘅時候，嗰兩個警察親自同佢講：你唔係非法移民，你係美國公民，係咪啊？咁咪解咗咯，係嘛？咁佢話冇錢喎，突然間又話冇錢喎。好多花款嘅，佢話冇錢喎，
喺教會頭先講咗啦，麥兜落嚟攞錢喺Danny 阿媽，Danny 阿媽都問過，Danny 喺度隔離屋㗎，敲門揾佢阿媽，佢你有冇錢啊？你俾啲錢我咁樣問人㗎。OK， 咁喺公司點樣啊？問我老細攞錢喎，冇錢喎。點解我個老細點講？佢即刻就同嗰人傾偈啊，即係唔同個客人傾偈，就同佢傾偈。佢話：Barbara，你冇錢啊？你使咩驚啫？我大把錢，你俾多我俾幾多你？有冇咁嘅老細嘅？係咪？所以咧就即係一樣解一樣，一樣解一樣咯，係咪先？咁陣間咧佢就話喎。個太子行炒執笠啦，執笠就快執笠噶啦咁樣啊！又揾老細喎，個老細話：Barbara，佢話今時嘅太子行同以前嘅太子行唔同，以前咧真係有機會執笠嘅。佢話而家咧太子行好穩定，好經濟上好穩定，唔使驚。佢話：你會唔會炒阿媽就魷魚啦咁樣？佢話：我炒任何一個都唔會炒阿媽條魷魚咁樣，即係又解決一樣嘢，即係逐樣去幫佢拆開嚟解決，係嘛？同佢翻香港喺機場咧，佢你帶我嚟邊度啊？呢度我未嚟過嘅咁樣喎。我呢個香港嚟呃我，唔係香港嚟，邊係香港？我唔係香港，嗰兩個警察都係香港。都講廣東話㗎，係咪一個？佢又唔信啊！我就掹嗰兩個警察，我話警察叔叔，我話我太太有咁樣嘅，佢唔信我哋翻咗嚟香港，唔該你同佢講呢個邊度？嗰兩個警察講你聽，呢度就係香港，你翻咗嚟香港。所以咧，太太有病咧，即係憂鬱症唔係冇得醫㗎嚇，有得醫㗎嚇，不過咧幾時好翻我？你聽知道嘅，所以嘅情況咧就係要足夠愛心，見招拆招，就咁樣咯。我就去雲南見證，我哋講我哋嘅 story， 一路講下邊嗰啲人咧，千幾人，幾層樓啊嘛，幾千人喺度喊，有唔係喊，好多人喺度喊。原來佢屋企家人咧有憂鬱症，從來都唔帶佢出街，佢覺得冇面子。咁我同佢講，我話個病人係冇罪嘅，佢又唔係殺人犯，又唔係偷嘢，係咪啊？點解唔帶佢出街啫？我話你唔帶佢出街唔會好翻嘅，一定要帶佢出街。突然間我望到個牧師喺度喊，個牧師搶咗我咪喎，我講得好地地，佢搶咗我咪，咁佢有咪講俾觀眾聽，佢話我個仔10日前跳河自殺，佢就係咧憂鬱症，佢從來都唔敢講俾人聽。佢話咧，我只係幫會眾，會眾點會幫到我咧？所以佢唔講。佢話咧，你對夫婦嚟講咧，講得好㗎。後期嗰啲人咧講完咗過嚟咧，就攞我啲 CD 啊，巴字，多謝你啊，200-300個一陣間就派晒。咁所以咧就變咗咧，即係有憂鬱症嘅咧，係咪難醫啊？係難醫嘅，但係咧要足夠愛心，仲有身邊嘅朋友幫佢一把。你唔好睇事，你唔好喺你嘅朋友面前，唔好理啊！佢黐線嘅，你知唔知？佢係你嘅親人嚟㗎，點解你咁樣講啊？係咪啊？咁你應該咧，佢又仲有思想，雖然有時就亂晒啫嘛，係咪啊？咁點解香港曾經有一個有憂鬱症嘅男仔殺咗阿媽，就係呢個問題，因為屋企人對佢唔好，係咪啊？我講見證咧係講呢番説話，仲有好多説話，
但係咧，我呢次咧喺呢度講，有可能我都未聽過，有啲人聽過，所以咧，我係希望神利用我哋兩個都唔怕講俾人聽，我哋嘅事情有咩問題啫？憂鬱症啫嘛，佢又唔係搶又唔係劫，係咪先？所以我鼓勵大家嚟講咧，如果你身邊有呢種病嘅人咧，你唔好睇小佢，你應該去幫佢，用耶穌嘅愛包容佢，係咩？嘅範式，咁樣嘅團契同埋咧咁樣嘅見證，我哋咧都求主咧繼續賜福我哋。如我似耶穌基督，因為天父神嘅慈愛聖靈感動，常常與Brother Martin 嘅家庭同埋每一個出席今日活動嘅朋友弟兄姊妹同在，從今時直到永遠。